唉，其實真係好煩，全世界嘅男人都係咁，個個都係咁。其實有時我聽到我媽都喺度話我老豆冇手尾嘅，掉晒啲嘢喺個廚房度俾佢洗。我諗個個男人都係咁噶啦，算啦，女士們加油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好凍啊！今日又返嚟 DJ 看世界。今日咧呢個影片咧，我已經想拍咗7年啦，足足7年啦，今日終於可以拍啦。就係講一個同女士好有關嘅影片。好，我哋開始。今日咧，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咧，點解話係女士嘅影片呢？好想問下大家各位女士們，你哋身邊嘅另一半，不論係男朋友啊，定係你哋嘅老公啊，佢哋到底係舐唔舐啡嘅咧？即係會唔會好冇手尾嘅咧？咁我相信，如果有7年前開始已經睇 DJ 日記嘅朋友啦，應該都知道我身邊嗰位先生咧就都出晒名噶啦。出晒名咩我都唔多講啦，總之就出晒名啦。識我哋嘅朋友啊，我啲屋企人咧都知道噶啦。好想講咧，就住呢一個嘅煩惱啊，對於女士嚟講，簡直係一個煩惱。就住呢一個煩惱咧，我真係上網尋求協助喎。咁睇下網上面有冇人有同類型嘅煩惱，睇下有冇人分享下啲經驗啦。點知我真係發現到，其實你一 search 冇手尾咧，彈出嚟咧，通常都係話嗰啲老公冇手尾嘅。然後咧有一個分享咧，就係有一個日本嘅太太，佢就係分享佢自己個老公有幾舐啡，佢不停咧喺我諗一段長嘅日子啦，佢就影低佢老公嗰啲罪證啊喺個手機度，然後咧就一次過擺咗上網度公審。跟住我想講呢個係喺日本瘋傳咗啊！呢件事直情傳到嚟香港咧，我見到原來當我搜尋嘅時候咧，喺香港咧都好多討論區咧，有人討論呢件事情啦。咁即係等於其實呢班女士們，佢哋都好有同感啊！咁我當然係呢班女士入邊嘅其中一個啦。咁跟住後尾我就發現原來咧都有好多 post 啊，有好多分享咧，就話啊，你點樣可以令大家喺呢個咁唔同生活習慣嘅情況下得到一個和諧啦。咁咧我就見到網上有幾招嘅分享喎。咁第一就係話罰錢喎，然之後我即刻心諗罰錢，我真係對於我嚟講肯定係冇用啦。因為咧我身邊嗰位先生咧，其實佢唔係好在乎嘅，即係唔係話佢唔在乎錢啊，而係平時日常就係我鍾意攞幾多錢嚟用，個戶口點樣撳佢啲錢，或者屋企有冇現金都好，其實我就係隨便可以攞佢啲錢嚟用㗎啦。咁罰錢對於佢嚟講係一啲都冇用嘅，起唔到作用。好啦，跟住第二就係用便利貼喎。哇！喺佢未睇之前，其實我已經試過真係用便利貼喎。因為咧，我屋企嗰位先生咧好黐線㗎。我試過咧有好幾個朝頭早咧瞓醒咧，係見到廁所冇閂水喉洗手盆，因為佢半夜去咗廁所啊嘛，跟住洗手啦。朝頭早起身個水喉係着住㗎，然後仲要係咩啊？嗰啲水係熱㗎，即係開住通宵係熱水喎。咁然後我就叫我女啦，我女你幫我畫個圖畫，文字都覺得太難啦。對於呢啲人畫個圖畫就係記得閂水喉咯，跟住貼咗喺廁所門。咁你一定睇到啦。原來呢個方法真係有少少用㗎喎。貼咗張紙之後，你貼咗個告示牌咧，之後又冇發生呢件事啦，冇再發生啦。但係對於我哋呢啲有強迫症嘅人，你好難接受燈仔嗰度有貼，櫃門有貼，
地下度貼咁樣，你貼唔到咁多噶嘛。所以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嚟嘅。第三招係咩咧？就係話好言相勸啊，即係好聲好氣同佢講，好過鬧佢啦，好過喺度抱怨啦。咁我想講唔係唔得嘅，但係對於一啲好頑強嘅人嚟講咧，你冇可能經常好聲好氣嘅，因為你第三次好聲好氣之後，你見到嗰對襪仲喺地下嗰度咧，你係會頂唔順嘅。我脹爆感覺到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！好聲好氣去勸佢咧，有啲人可能得嘅，但係有啲人咧都係要用惡勢力㗎，佢哋會可能向惡勢力低頭，即係好似我有陣時爆得多咧，佢都會聽下嘅。我身邊我屋企嗰位男士，咁都會檢點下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鬧完一輪，檢點完一輪咧，佢好快就會變翻打回原形。第四點，呢個我相信都係最普遍，所有女士們都會用緊㗎啦，就係接受啦，為咗令大家嘅生活關係和諧，唯有就係接受啦。咁我又會咁樣諗嘅，我都有缺點嘅，或者有陣時候我爆佢嘅時候，爆到咧粗口都飛埋出嚟嘅時候，咁佢都唔會出聲嘅，佢會默默咁樣承受嘅。咁我覺得唯有就係咁咯。呢啲叫做咩啊？意見接受，態度照舊。我發現咧，原來當我上網揾嘅時候，嗱，女士唔係冇手尾㗎，女士都有冇手尾嘅，都有啲男人咧喺嗰啲一啲平台咧尋求協助，又係話屋企個女人咧好舐啡，可以點做？咁但係當你試下咧上網嘅搜尋咧，其實真係男人居多嘅，所以我想同身邊睇緊呢條片或者身邊啲朋友，如果你有一個好舐啡嘅老公咧 ，You are not alone， 因為大把人陪住你嘅，全個世界。你試下打開 IG 睇下。一開咧，好多外國人咧，佢哋都不停偷拍佢哋啲老公咧點樣舐啡啊，點樣冇手尾啊。咁如果有共鳴嘅女性觀眾朋友，有我呢個感受，大家喺下邊留言，有分享下你哋個老公或者你哋嘅另一半有幾咁恐怖。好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唉。其實真係好煩，全世界嘅男人都係咁，個個都係咁。其實有時我聽到我媽都喺度話我老豆冇手尾嘅，掉晒啲嘢喺個廚房度俾佢洗。我諗個個男人都係咁嘅啦。算啦，女士們加油啊！